咁咧，我哋啱啱呢個禮拜五咧，我哋就去咗喺市區後邊嗰個火車夜市啦。我同阿 Wing 都特別中意呢個夜市啦。咧要睇片嘅，咁你哋有個文化冇獎遊戲嘅。咁咧就喺地下有一堆衫咁樣賣嘅。想問下你哋覺得呢堆衫咧，當然佢同一個價，你唔揀嘅好多人揀。地攤嘅 T 恤咧係。我哋今日咧就點解會講 fashion 咧？就講呢輪成日講買衫啊，因為咁同埋我哋啱諗緊，或者係想去旅行要買啲冬天衫啊。咁阿 Wing 其實問我咧話，你話而家興呢啲喎，邊個話？邊個講話興就興㗎？而家話呢啲潮流興啲嘢，咁究竟係邊個人講出嚟咧？應該係由街頭興起嘅。啱啱呢個 season 嘅 fashion 咧係特別興翻啲。因為咩啊？我唔知點解我成日平時去睇衫度，我拎去嗰件都特別貴。咁我隨手見呢件嘢，我睇78000幾百，全部拉起手都要賣幾百條嗰件衫。好貴。起碼哇！我覺得你離晒譜，一個拉孖成咁嘅而家係咪？我係着唔到喎。佢同我講話，即係冇波嘅人先可以着嗰啲背心嘅。咁我即係咁興，佢冇照顧你啲大胸嘅人係咪？俾大家睇下啦，係咪啊？有頂帽添，嗰個污糟嘅裏邊。係喎，我覺得你可以賣去 second hand market。即係着嗰啲 legging 咧就冇着底褲。咁啊戒住個妹咯，多啲 suit。以前咧個叉就冇開到咁高嘅。OK 啊呢個。呢個有遐想啊嘛。西門吹雪話點去廁所咁咧？佢嗰個 V 位下低即係撳住個妹嗰個位咧，其實嗰度係重疊，好似北樓咁樣可以拆開佢嘅。你未除過呢啲咩？但係你好似冇着底褲咁嘅個 feel。我着底褲做咩會冇底褲嘅 feel 啫？我陣啲男仔着 T back 咁個窿窿收喺邊啊？唔使收窿窿嘅咧，有冇男士着過 T back？